日本嘅愛媛縣有橙之城市嘅稱號，傳聞中一打開個水龍頭就會有橙汁流出嚟㗎啦。我今日帶大家 fact check 下先。GBA 帶你嚟到愛媛縣渡口溫泉街，成個城市都係橙香。呢度唔單止有千年溫泉，仲係日本物金產量 No.1 嘅橙之城市。依家即刻帶你去掃街，呢度有好多賣物金嘅專門店，成條街都充斥住橙嘅香味。喺呢個橙樂園可以真正實現物金自由啊！每間店鋪都有物金品種圖鑑，無論係甜品定雪糕，都可以揀唔同品種嘅物金，可以嘗試多幾款，想甜啲、酸啲都可以自己話事。咁我今次就揀咗不知火、青劍同埋金夏。如果俾我排嘅話，我會揀呢一杯，因為我覺得佢適中啲，又有甜味同埋帶少少酸味。我覺得佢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種橙味，佢係好清甜，同埋同時帶咗少少柚子嘅味道。因為佢牛奶甜，跟住橙酸，所以佢溝埋我覺得係幾好飲。我覺得個橙係比頭先嗰兩間酸啲嘅，同埋佢個奶都有少少厚，食落可能會有啲滯。GBA 設有日本5大航點，快啲嚟預訂，開啟你嘅日本自駕之旅。